由西九龍坐高鐵向住充滿詩意、雅致、自然、三面雲山、一面城、半城煙雨、半城湖嘅杭州出發啦。車程6小時52分鐘到達杭州西站。杭州高鐵站分東站同西站，由香港西九龍去到杭州呢，就每日只有2班車，日同埋夜。日呢就去西站，晚上8點鐘行到第二朝6點鐘呢，就到呢個東站。咁我哋呢就為咗唔想喺車上邊瞓臥鋪呢，怕瞓得唔好啊，第二朝呢就冇精力行路，故此呢我哋就選擇咗日車去。咁日車呢就會去到西站啊，千島湖呢就近住西站嘅，西湖呢就近住東站。咁我哋呢就由千島湖玩起，尾站呢就係西湖。東站上車瞓個臥鋪，第二朝7點半返到嚟西九龍，咁啊飲個早茶，完成一個完美完整嘅旅程。咁今次係我哋兩支公第一次出到去廣東省以外自由行，過往呢就只有去外國或者係廣東省以內呢先至會自由行嘅。今次呢，除咗去杭州之外呢，會去到湖州同嘉興，咁3個市呢同屬浙江省。至於高鐵呢，就分3等，日車呢就分2等，1等同商務，晚車就分2等，1等同臥鋪。咁我哋坐最平嘅2等座，去程825蚊一位，回程呢，我哋坐臥鋪呢，就上鋪呢就860蚊，下鋪呢就980蚊。咁我呢就係用手機12306官方網站嘅 app 買票嘅，咁顯示嘅呢就人民幣。咁因為我有人民幣嘅微信同支付寶支付呢，咁就超方便啦，買票又好，訂酒店都好啦。咁但係呢就想講下要注意嘅呢，就係回程呢搶票呢就搶得好緊要嘅。咁因為而家好多內地嘅同胞呢就嚟香港玩，咁內地嘅年青人而家嘅文化呢就係興星期5晚呢就瞓臥鋪嚟香港玩，星期6、星期日2日，星期日晚呢就瞓翻臥鋪，咁去到第二朝早星期一呢就去翻工。咁我哋回程呢瞓嘅臥鋪同房2個女仔呢就係咁樣啦。咁臥鋪一間房4張床嘅。咁好多人呢就會湊夠4人行啦，咁自己有1間房啦，咁否則呢就要睇你嘅運數啦。咁今次我哋夾到2個後生女仔呢，就似乎着數呢就係我哋啦。咁啊講翻買回程嘅車票啦，咁15日前呢就開始放出嚟賣嘅。咁我睇準時間，第一時間呢就撳入去買，買完之後呢就諗住啲細節呢未睇清楚啦，撳多一次入去睇清楚啦。咁點知佢話賣晒咯，啲飛快成咁樣喎。咁去程呢就冇咁緊張嘅，似乎咁我早個多星期買飛呢都買到。咁我諗原因呢就係港人同內地人嘅人數比例差好遠啦，加上臥鋪又唔多啦，所以我要特別提提大家呢一點啦。否則呢去呢就冇問題啊，翻嚟買唔到臥鋪要坐響度呢就真係超辛苦啦。咁我好好瞓啊嗰晚，咁同埋啲被鋪都好乾淨咯。咁我哋都係第一次體驗高鐵嘅臥鋪呢，咁啊驚唔乾淨啊啲被鋪，但係完全都唔需要擔心呢個問題啊。我都屬於奄尖嘅人啊，都冇問題啊，超好瞓啊，係坐復興號啦，咁啊蹬下蹬下，咁啊過咗一晚，第二朝飲個靚早茶，咁就由到達杭州西站開始講。落咗車步入出站大堂，寬敞通透銀白色嘅設計，指示好清晰。轉地鐵、轉公交、網約車，而且步行好近嘅距離呢就可以出閘啦。咁可以用人面識別過關嘅大概率呢就好高，好方便，自己刷卡就過。咁車站呢就有無縫銜接嘅通道，直接通到周邊嘅商場同埋寫字樓。咁寫字樓呢就唔關我哋事啦，但連接商場呢就係超方便啦。就好似我哋喺東站返嚟香港嘅時候呢，喺商場食餐晚飯，行過隔離呢就已經係東站上車啦。咁呢個喺車站入邊嘅顯示牌呢，就特登影俾大家睇睇。咁同一個時間有好多乘客落車離開車站打車。咁啊顯示每一個乘客啲車咧去到邊一個位置等緊乘客上車，咁但係我哋唔知係唔識睇啊，定係唔習慣啊？咁我睇手機咧都睇到佢到咗啦，就咁行咗出去已經上車啦。啊，第一架上嘅車咧就已經係好正啊！咁個車頂咧就係玻璃嘅，好方便睇夜景啊！
咁過關又快，出閘又快，叫車又快，咁呢一刻咧就好開心啦。咁啊諗住直達酒店咧，就放低啲行李咧，去食飯咧，都係7點鬆啲鐘，哇，好順暢啊！點知好呢個時候咧就要講下訂酒店啦。咁我會盡量講多啲資訊啦，等大家咧就唔使步我哋嘅後塵。咁啊先講訂呢一間酒店房，我喺12306個 app 嗰度訂嘅。咁啊見到喺西站附近咧，大概坐20蚊車到咧，就呢一間豪華影音雙床房，8寸投影，134蚊。哇！杭州嘅酒店咁平㗎，真係抵玩喎！諗都唔使諗啊，即刻就訂咗。去到酒店 check in，一個職員咧就話：我哋呢間係民宿，只係接受內地身份證嘅人士入住。咁就係而家畫面睇到2間酒店下邊嗰間蒙咗嗰間咧取消咗啊！咁因為退咗款咧，所以係蒙咗啊！咁我特登影埋俾大家睇咧，就係因為佢個價錢啊，同埋佢幅圖片咧真係好吸引咯。咁啊好容易訂咗佢啊，盞搞啊！咁我當時咧都即刻上網都查過，咁就話早喺2017年國家旅遊局就呢個問題咧，就向各地嘅旅館要求不得以任何非正常理由對港澳台同胞不接受入住。咁嗰啲小型民宿咧，個理由就係佢哋嘅設備唔完善啊，讀唔到回鄉證啊，登記唔到入住啊，咁話。咁其實網上面都有講啊，最好事先咧肯定係接受回鄉證嘅人士入住先好訂房啦。咁個職員都係堅持係退翻款俾我哋啦，咁啊冇計咁啊退啦。咁亦都喺手機顯示最近嘅酒店啦。咁嗰個職員都有講，逢係民宿嗰啲咧就唔好訂啦，係酒店先可以入住嘅啫。咁話。咁雖然係揾最近嘅酒店，但係內地地方大咧都係要行嘅，咁啊搞埋入住，咁喺附近一個叫寶龍商場度食飯，咁當時咧都已經係9點鐘啊，食埋餐飯咧快快脆脆都成10點鐘，個仔咧就喺個微信度猛叫我哋，即係擔心死佢都唔應我嘅咧，點解咁？咁呢一個晚上就唔揀擇啦，求其有得食就食啦。咁撞到一間叫做阿牛大叔牛雜煲，阿牛大叔咧就好好招呼啊。咁我哋又買咗一個108蚊嘅套餐，好多嘢食。咁有個牛雜煲，咁當然唔係全部都係牛雜啦，下邊好多雜菜配料啦。咁一個細細份嘅炒雞啦，同埋一個涼拌千張絲啦，即係嗰啲豆腐乾嗰啲啦。咁有2碗蘿蔔牛肉湯啊，2碗米飯啦，1碗麵條啦。咁趁而家個鏡頭影緊個套餐咧，就講埋啲比較重要嘅資料俾有意去杭州自由行而又未去過嘅朋友聽下。咁其實咧就可以唔需要喺西站附近停留住1晚都得嘅。由西九龍站搭到去西站咧，到步咧都係6點半鐘嘅啫。咁喺站內咧就食埋飯，咁都好多選擇嘅食飯。咁而且係零距離轉車啦，咁好方便嘅。咁杭州西站轉去千島湖嘅高鐵嘅班次都非常之密嘅。咁例如我而家截埋圖俾大家睇啦，咁啊7點33分、7點38分，咁8點55分，咁啊9點鐘又有一班車咁啊，咁就呢個4個時間咧都可以選擇啦。咁要一提嘅咧就係要計好晒啲時間，咁喺出發之前咧就要買好晒啲高鐵飛噶嘛。咁就食飯需要時間啦，揾下啦，行路又需要時間啦。咁最少咧就係15至20分鐘咧就去等嘅高鐵啦。咁因為高鐵同飛機一樣嘅，唔等人嘅。咁高鐵嘅車程大概咧就40至45分鐘到，高鐵之後仲要轉車去酒店，去到酒店都幾夜下噶啦。咁我哋又唔係趕時間，又唔趕路，呢個就係我哋自由行嘅目的啦。咁諗住好他條咁喺西站附近住1晚，周圍蕩下。咁呢一個寶龍廣場咧，如果我哋唔係轉酒店嘅話咧，佢同酒店咧就黐埋一齊，好方便嘅。咁臨時臨急要轉酒店咧，我哋都揀咗一間係最近嘅啦，行100幾米咧就可以翻去呢個寶龍廣場食飯。咁我都影啲俾大家睇啦，選擇都好多啊，咁仲有好多啦，影唔到咁多啦。咁如果你話哎呀，我都唔趕路去千島湖啦，我都停留1晚啦。咁如果又係住全季酒店嘅話，又唔想行100幾米去寶龍廣場食飯嘅話咧，喺全季酒店旁邊咧都有幾間食肆嘅，咁啱唔啱口味咧就睇個人啦。咁全季酒店咧都係好近西站啦，第2個早上我 call 車去西站咧都係10蚊嘅啫。哇！日頭嚟到杭州西站咧，我覺得更加靚啊，好正啊！
銀白色嘅屋頂天窗照入自然光，簡直好似雲中嘅太空艙，設計好新穎，好有型啊！而且據資料顯示咧，就用咗輻射製冷膜，反射90%嘅太陽熱度，為建築物降溫，全年節能35至45%。之外咧，又會主動發電，用咗光伏板提供站內嘅空調同照明，仲有智能通風系統，引入自然風而減少使用空調。呢一套被動降溫加主動產能加智能通風嘅組合咧，讓杭州西站就獲得國家最高等級嘅綠色建築3星級認證。都未睇風景啊，我哋覺得嚟睇下個站啊都值啊！到咗千島湖，咁如果由千島湖高鐵站 call 車去我 book 嘅第一間酒店 Voco 千島湖綠發陽光酒店嘅車費咧，都係大概40蚊左右。咁我為咗慳少少錢咧，就搭咗高鐵酒店穿梭巴士，15蚊位，2個人咧都要30蚊。咁仲要咧唔係直達酒店門口喎，只係到酒店嘅路口喎，由路口行到去酒店嘅大堂咧，要300幾米。咁啊死啦！呢個時候落咗車咧，就落晒大雨，環顧四周咧都冇瓦遮頭，咁都要硬上噶。咁好在咧行咗幾十步嘅呢個時候咧，就有一部高爾夫球車停咗落嚟，就問我哋係咪陽光酒店啊？咁我仲答個師傅話係 Voco 啊，咁咪即係陽光咯。咁原來呢一間酒店個名咁長呢，你只需要一係講 Voco，一係講陽光，人哋都已經係知道邊間酒店噶啦。喺高爾夫球車入邊呢個電話呢，就係 call 呢一架高爾夫球車嘅電話嚟噶，咁啊影埋俾大家。咁呢間酒店喺住過之後呢，我都會推介嘅，性價比都幾高嘅。咁同埋呢一間酒店嘅服務態度呢，就超好啦。咁呢個師傅呢，喺我哋呢走嘅時候呢，我哋留低個背囊喺佢架車嗰度啊。咁佢就知我哋行邊度啊，兜去截我哋，俾翻個背囊我哋。呢間酒店整體係唔錯嘅，有美中不足之處啦。之後我會講。房間呢，我唔作詳細介紹，咁我係想講下呢一程高鐵酒店穿梭巴士呢，就坐得錯有錯着。喺巴士上邊呢，就有間旅遊公司宣傳，咁我去之前呢，都有做攻略嘅，大概呢都知道啲景點嘅價錢。咁呢間公司啲價錢呢，都相當之優惠嘅。咁我哋入住呢間酒店賣景點飛呢，住客都有優惠嘅，都未夠呢一間公司平啊！我等大家欣賞下呢一個煙波水墨般嘅湖景再講嘢，咁啊俾埋個旅遊公司職員個電話同埋微信，咁微信呢都係呢個電話號碼嚟嘅，嗱唔係廣告嚟㗎吓，純粹係為咗我啲網友觀眾，咁啊出自好意嘅，咁你咪夾下價先咯，唔好咪唔好幫襯咯。我只係想嗰啲自己 call 車嘅網友觀眾們呢，可以有呢一間旅行社嘅聯絡方法。咁我哋呢就買咗佢穿越千島湖嘅船河，咁佢有好幾隻噶，咁啊自己揀啦，因為有啲有自助餐啊各樣啊咁我哋啊揀咗呢一個呢，就係門市價，成人呢就480蚊位嘅，優惠價呢就係318蚊，60至69歲呢就298，即係我啦，咁啊70周歲以上就218啦，咁啊係師公啦，咁啊298加218呢就516。咁啱呢，我哋適逢呢就撞啱係星期五喎，咁每個星期五呢就有優惠價呢，就係成人呢就210蚊，咁兩個人加起呢就420蚊，比起平日嘅長者價呢都仲要平96蚊，咁船河呢就要早一日購票嘅。咁我俾晒全攻略懶人包嘅資料呢，就啱晒打算要去杭州千島湖自由行嘅朋友們。咁啱使嘅就記得訂閱，就唔會揾唔返我，撳埋個鐘仔咧就會收到我最新嘅通知。咁我嘅用心製作咧，就希望大家點埋個讚俾我，等個系統知道呢條係一條優質嘅片。咁啊幫我咁俾心機咧就打打氣。咁我唔想條片太長啦，跟住去到 Voco 酒店咧同埋千島湖之旅咧就分下一條片同大家分享。咁啊喺度講聲拜拜先，下條片見啦。